好啦，呢個錄影係尖沙咀碼頭去灣仔碼頭嘅行船片段。哇！屌你，炮台山喎、嗰個港島東嗰度，尖沙咀嗰個鐘樓喎。哇！屌你老母，第一次坐住嗰個路程係尖沙咀至到會展，即係灣仔碼頭嗰度喎。啊！喂！尖沙咀嗰啲私人樓嚟㗎。那麼大的船，房子可以睡觉吗？可以啊。这个是我家的。可以啊。这么美丽啊！一个大船。哇！屌老母幾分鐘就已經到咗啦！真的是太美了！加油啥加油！蛇年新春快樂，蛇年大吉！它这个还有什么？这装电池呢。哎，女儿，你两个别发了啥？你两个别发了。这是它穿的地方，好不好？右邊香港會議展覽中心，不過另一邊住嗰個就係中環啦。哇！哇！屌你，會議展覽中心，嗰度有得買咩快速飛喎？
展覽中心。金紫荊廣場。哇！屌你老母！呢個就係灣仔碼頭嘅樣貌啦。我覺得好短，大家一起哇！屌你，仲慘過大話西遊。都得翻去7分鐘。今日個錄影到呢度，中意嘅話可以訂。出事成功，都幾多人，你冇啊？今日年初5啊，所以會咁多人就係咁噶啦，忍下啦。到大6分鐘隊，出船要耐少少。應該超過7分鐘，超過7分鐘。唉，準備詢問一下快速票，關於 Stacy 嘅。出船時間係8分鐘，今日個錄影到呢度啦。鍾意嘅話可以訂閱。